好啊，大家好啊！今日又嚟到呢個中山神灣繁花里咁有朋友咧就話係過嚟住嘅時間比較多啦，但係咧如果啲細路啲孫嗰啲，如果過嚟咧就有啲咩地方玩啊，其實好啊，其實就係我哋呢個嗱，我上次係介紹嗰個中山神灣古祐十二環嗰度咧，咪有條文化旅遊嘅嗰個文化旅遊嗰條路嘅，又有營地，又有飯食，咁嗰度嗰個都係好嘅，其中一個節目之一啦。咁嗰度咧你要花一日啦，或者半日啦，去嗰度玩，梗係食埋飯。咁而家呢個繁花里啊，咁我帶大家同大家講。如果係你啲細路孫啊過嚟啊或者朋友過嚟啦半日時間有啲咩玩咧？嗱，呢個咧就係遠洋繁花里。咁咧前邊嗰度咧就係發仔記發仔記。咁發仔記咧就係有啲手信嘅，咁大家咧可以佢哋係杏仁餅嗰啲咁大家可以過食，即係買嚟食嘅。咁啲細路咪中意咯，係嘛？你有手信啊嘛，咁啲細路咪可以行下啲手信喺嗰度食嘢啦買嘢食啦。咁跟住仲有跟住大家係跟我呢個鏡頭過嚟，除咗嗰度之外，大家繁花里熱鬧咗好多啦，而家繁花里咁點解咧？有繁花里嘅超市啦，繁花里嘅餐廳啦，嗰度有燒臘飯食啦。咁嗰個商業街嗰度咧又多咗好多飯店啦咁樣。熱鬧咗好多啊！係啦，帶有啲小朋友或者嗰啲過嚟咧，繁花里咧，第一個咧就係我正話講個古祐十二環嗰度啦，咁大家可以玩一日啊嘛，係咪？好啦，跟住帶大家嚟喺呢度就係呢個梁氏菠蘿園啊！梁氏菠蘿園，好行到嚟呢度啦。呢個叫梁氏菠蘿園啊嘛。梁氏菠蘿園咧，我上次有條片咧講緊山上邊嘅摘菠蘿嘅地方啊。如果佢有菠蘿咧，就會喺呢一度。呢個咩位咧就會放啲菠蘿賣，但係咧今年啲菠蘿可能佢都唔夠賣啊，所以但係咧幾時開始會有？7月下旬啦，7月下旬可能會大家留意下啦。如果佢7月下旬咧仲有啲菠蘿可以攞出嚟賣咧，咁佢咧就會有大家係遠遠咁樣睇到佢有菠蘿賣，咪可以過嚟啦佢應該會有啲牌告示咁樣嘅。叫梁氏菠蘿園嗱，其實就係真係好精彩。住喺呢個繁花里住喺繁花里，可以上呢個上山自己摘啲菠蘿。對面嗰度咧有發仔記嘅手信。仲有嘅未停嘅喎，我一路行一路沿住呢條路行出去出邊嗰度。同大家講，仲有啲咩親子活動都可以喺繁花里進行到非常好啊！繁花里繁花里而家咪有個業主活動中心嘅，上面好多嘢玩嘅，大家可以上去，全部好多嘢玩嘅，大家可以約定咯，即係租定地方。而家我一路行呢個繁花里嘅銷售中心，熱鬧咗好多啊！而家逢係假日周六日嗰啲周六日咧就已經係好多人過嚟啊！嗰啲馬路邊停啲車停到滿晒繁花里又有超市啦。呢度有發仔記嘅手信啦，我都兜咗入去俾大家睇下。
或者寄手信，而家有啲咩手信俾大家可以提供？發仔寄手信，好。咁啊，發仔寄手信咧就係專賣啲手信嘅，有曲奇餅啊，有嗰啲啊蛋卷啊嗰啲啦。哇！佢而家做呢個咩喎嚇優惠喎，買1送1喎。咁啊，大家可以過嚟嗰度參觀下係嘛？發仔寄手信呢啲咧就係黃油鳳梨酥，唔該晒你啊！黃油鳳梨酥嗱，呢啲有啲鹹濕嘢，話梅啊嗰啲㗎，有普洱茶餅。普洱茶餅，呢有啲堅果有呢啲咁嘅嘢賣，咁啊大家可以進入嚟，哇！呢個冷氣開放好舒服啊！大家入嚟呢度睇啊嘛，參觀下，買完啲嘢咪上車，係啊。哦，有杏仁餅、肉鬆杏仁餅、椰蓉酥、杏仁酥、鳳凰卷。係啦，呢啲係啲手信，經常會買手信，有呢度嘅菠蘿酥，正，哇！而且而家做緊呢個優惠，買1送1，咁啊嚇，長者之前過嚟呢度立一立。咁啊，同大家講咗呢個發仔記啊，咁啊發仔記有啲咁嘅手信啦。嗰度啊有菠蘿啲爬山摘菠蘿啦，呢個有手信啦嚇。跟住再行前，我會再繼續行前啊，去到上下咧就會同大家講，停一停呢度先。好啊，咁啊一路行，咁啊行到呢度神灣鎮外沙村工業聚集區公改勤樂園。咁喺邊度咧？喺呢個繁花里12座嘅對面。咁啊，點解要同大家講呢度？因為呢度直接上去啦，上去啊，上到篤篤轉右啊，上到篤篤轉右，行山啊，有個行山嘅地方。咁啊，大家可以睇我之前嘅視頻啦。咁啊，行山嗰度係上應該係20分鐘搞掂啊，半個鐘頭內搞掂㗎啦。咁我上到去再講下，停一停。好啊，咁啊上到嚟呢個啦，上到嚟呢個，咁啊上到嚟頂嘅路口啦嚇，咁啊轉右手邊啦，咁啊可以見到呢個公園。好啊，咁啊呢個公園咧就可以爬山上山嘅，可以爬山上山咁。呢個公園咁樣可以爬山上山，咁啊大家咧就係可以睇翻我之前嗰個視頻咧，咁樣呢度上去，咁啊大概係20分鐘到啦，咁啊去翻嗰邊嘅出口，咁去翻嗰邊出口，咁我今次我又唔上去啦，咁就大家自己過嚟啦，咁我就去翻出口嘅時候就繼續再影下 ，OK， 拜拜。好啊，咁啊。正話講啊，嗰個行山啊嘛，行山呢個枕頭角環山公園啦，係咪？咁啊嗱，呢個咧就出口啦。咁啊，你嗰個入呢度出，咁啊呢度出咧就係對面就係呢個公交總站㗎。咁啊好精彩嘅，你呢度出完之後咧，向左啦嚇，向左行。咁啊〜咁啊，大家會見到咩咧？幾十米啫，就可以見到嗰度啦。我對面先。好啊，十分精彩。咁啊，可以見到咩咧？就喺呢度中山繽紛園藝，咁佢啊有花卉展喎。咁啊，牆身上邊咧都係油咗啲畫上去，啲花卉上去，大家都可以
即係話咧正話講下嚇，咁啊嗰度有菠蘿園啦，你可以即係食菠蘿啦，摘菠蘿食菠蘿，跟住發仔記啊買手信啦啊！如果喜歡嘅就咁啊，跟住咧就喺呢個行山啦，行山喺嗰個12棟對面嗰度上，跟住咧正話嗰度出，咁啊嚟到呢度繽紛花園嗰度咧，大家可以入去睇花㗎，睇花展，即係佢裏邊開放俾大家去入去選購，係啦，而家都已經開放緊嘅嚇，可以選購叫繽紛花城，入去選購啲花。咁我同大家講係個時間啦，咁大家唔使撲空啊，有時間。繽紛花城營業時間係啦，呢度講咗係10點至6點營業時間，咁啊大家可以呢個時間入過去睇啦。咁啊大概係咁樣啊，個橫掂都係咁啊。我唔巡啦，喺呢個位度俾大家睇啊。咁樣嚇，花位係咁樣。自己入嚟睇啊！嗰啲花好多品種啊，但係又唔貴喎，啲都唔有平有貴啦嚇，即係咁樣啦。係啦，哇！好靚嗰啲花，好靚，好靚，好靚，又冷氣開放，正啦。咁呢個時間，咁即係嗰個時間，你大家可以入嚟選購呢個花。但係多數都係啲蘭花，不過有其他品種嘅。好啦，咁我又停呢度咯喎，咁行過去有得介紹嘅地方嗱，仲有一個地方可以介紹㗎，即係你其實入住呢個繁花里真係唔會悶啊，即係啲朋友、小朋友啊、大朋友過嚟都可以。好，停咗呢度先，嗱，跟住再轉右啦，係啦。嗱，嚟到出到嚟啦，睇完呢個蘭花就轉右啊，轉右咁直行啦嚇，咁去到嗰度先啦。好啊，好快脆又行到嚟啦，咁都係幾廿米至100米啦，係，咁慢慢行啦。咁點解介紹呢個女咧？嗱，啲朋友嚟到咪可以釣魚啊，呢度有漁場啊，釣魚場。咁呢度咧就係一個營地嚟㗎，喺點樣去咧？喺個前邊個轉右，咁有個路口入嘅，有一個門口入嘅，咁喺一個營地啊，營地嘅門口嗰度啦。咁去裏邊咧有親子嘅遊戲啦，有燒烤啦，有做勞作啊、手工啊嗰啲，好多嘢玩嘅，啲細路又啱嘅，咁大人都啱嘅，有唱歌有成嘅，咁又有釣魚啊呢度地方，介紹佢嚟呢度，即係話咧嚟到繁花里咧，其實係真係節目多姿多彩。第一，我哋有呢個繁花里嘅業主活動中心，裏邊已經有好多活動可以參與噶啦。咁第二就係如果嗰度咧 book 唔到位啊，剩嗰啲咧，咁樓下嗰度嘅斜對面，嗱我呢個片就到呢度啦，停到呢度啦。咁大家跟住我啲咁嘅路程咁樣行咧，咁行到呢度啦嚇，跟住你想買餸咪再行前啲，右手邊沙灣市場啦，嗰邊買餸。好啊，咁呢條片係到呢度，再講多幾下先。就係我而家翻轉頭啦，慢慢行。繁花里有業主中心啦，你幫唔到位咪樓下嘅斜對面嗰個菠蘿園咯，摘菠蘿食菠蘿。發仔記嗰個手信，再行過啲咧就係行山咧大概要半個鐘啦，頭尾啦。咁出口落翻嚟咧就去嗰個蘭花展行過隔離呢度咧，好大幾廿畝嘅地方，好多活動嘅，燒烤啊、親子嗰啲遊戲團建嗰啲遊戲好多。咁有釣魚咁樣嘅，係嚟到呢度啦。咁淨係神灣裏邊嘅繁花里已經係咁多節目啦，咁你仲要去市區嗰邊
亦都有另外一個咁啊，所以咧你有幾日時間，日日唔同嘅遊戲都有。咁啊嗱，我條片到呢度先。咁啊，大家咧就係 like 啦、share 啦、分享出去啦，同埋要心心啦。咁我啲片要多啲人睇咧，咁我先會推動出去嘛，推動出去咁我拍片咧都有翻啲動力㗎係嘛。咁啊，大家分享出去咧就係我會拍多啲神灣裏邊民生嘅嘢、玩嘅嘢、活動嘅嘢啊。咁啊，希望大家住緊繁花里嘅朋友咧都住得開心啊。咁啊，我主要目的係咁啫。點解咧？因為咧，我最初嚟到繁花里嘅時候咧，嗰陣時咧就20年啊、21年啊，哇！嗰陣時咧就繁花里因為冇咁多人啊，哇！連叫滴滴啊我都唔識㗎，都同埋叫滴滴好難叫㗎，即係大家唔係喎，而家咧你叫滴滴都好快啊，同埋你揸車出去都好方便。咁啊，所以咧我咧就係嗰陣時入到嚟，哇！點解咁難嘅？咁啊去一個地方咧又成日都冇車去喎，不過要行落㗎嘛。我行我索性拍片教埋大家點行去啦。咁啊，所以咧我開始就拍片啦。開始拍片咧就話我教你點樣行到呢度，佢話食啲乜嘢，去到嗰度買啲乜嘢，食啲乜嘢。咁大家都要知啊嘛，明確啊嘛，就唔使慢中中。咁啊，主要就係咁啫。咁希望大家嚟到生活都比較方便開心。好，條片到呢度，咁啊大家 like share 分享出去，多謝，拜拜。